其實唔同嘅疾病咧，都會有機會導致咧個耳仔中耳個位置需要做手術啦。咁我就喺度諗啦，哇！呢度頭先你一開頭已經講啦，中耳嗰度咁細嘅地方啦，加埋啲骨咧得2mm咁細啦，即係最細嘅骨都喺嗰度。咁其實咧，即係做手術，我諗都有唔同嘅即係方法啦，或者係針對唔同嘅情況。不如先講可能一啲嘅中耳炎嗰個情況先啦。中耳炎你頭先都話有可能有積水嘅時候咧，積咗好耐，咁其實可能都需要排走噶嘛。嗰個方法係點樣去即係幫佢排走啲水？係咯，水分。咁Karen 頭先好啱講得咧，我哋有液體塞住咗咧，最簡單嘅方法梗係吸咗佢出嚟啦。咁所以咧，因為正頭先我講耳膜係完整嘅佢哋，咁所以你真係要整穿個耳膜先可以吸到佢出嚟嘅。咁所以最簡單嘅方法咧，我哋就叫做穿刺，即係整穿佢，然後咧就喺裏邊咧吸咗啲液體出嚟。咁假如咧我哋穿刺吸，又或者佢成日反覆都翻發，我哋可能咧會放一條膠管嘅。呢個頭先我哋之前都睇咗嘅，就係第四幅圖嗰度嘅嚇。咁呢個膠管咧，其實就係一個小嘅塑膠管嚟嘅。咁所以個塑膠管大約幾大咧？如果喺好細嘅細路仔裏邊咧，佢係0.8個毫米。咁咧，如果係你見到大約咧，呢個就1毫米多啲咁得。哇，都好細喎！我哋嘅耳膜其實由上到下都唔夠1個厘米嘅，即係10mm 以下嘅。咁所以變咗呢個1mm嘅管咧，你睇落去好似好大啦，其實都係一個好細嘅管嚟嘅。咁呢條管就負責通氣啦，咁替代咗我哋原本塞咗嘅部分，即係話我哋個耳咽管通落鼻哥嘅部分。咁咧等啲空氣可以入去，液體可以出嚟。係。咁但係呢一個管咧，我好想知道咧，即係擺咗落去之後咧，使唔使點樣又掹翻佢出嚟㗎咧？嗱好彩我哋嘅耳膜咧係有一啲叫做自我愈合嘅功能嘅喎。咁所以咧當個耳膜自己好緊嘅時候咧，佢哋會將呢條膠管慢慢咁㧬出嚟嘅。咁大約咧係6至到12個月咧，有90%嘅管咧都會㧬咗出嚟嘅。係。咁假如咧佢㧬唔到出嚟啦，又冇再有呢個中耳炎嘅問題咧，我哋先至會攞走佢嘅啫。係。咁㧬出嚟會唔會驚佢㧬向入定㧬向外咁樣嘅？㧬向外耳。㧬向外耳嘅。會跌出嚟嘅，因為其實我哋耳垢喺耳膜度分泌出嚟嘅。咁所以佢係跟住個耳垢咁樣移動咁樣褪出嚟嘅。然之後排出體外就唔覺，咁會唔會見到啲嘢執翻出嚟？係啦，可以嘅，即係有時因為我通常都係我哋專科醫生做啦，咁我哋見到就執翻出嚟咁樣。係。咁如果唔係咧，有啲就好似跟住啲耳垢排咗出嚟唔見咗，咁都有嘅。係。咁要放入去，其實個手術個規模係點樣咧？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好細嘅手術嚟嘅。咁咧就如果喺大人裏邊咧，我哋全部都係門診嗰度做就 OK 啦。咁細路仔咧就要做一個好短嘅麻醉，即係話咧可能10分鐘嘅麻醉。咁我哋就放完個管咧，就會俾個小朋友醒翻，咁就可以翻屋企噶啦。咁睇嚟都即係幾簡單啊，唔使咁擔心啦。咁但係如果再複雜啲啦，頭先都講到咧，即係真係可能喺嗰個嘅耳膜後邊嗰啲骨咧，都真係有受損啊，唔同情況嘅受損。咁依家其實係用緊啲咩嘅方法，或者以前咧係咪真係要揭開呢一個位咁，然之後望入邊啲骨咁樣去做咧？我哋如果係慢性中耳炎，我哋講緊穿咗個窿或者耳骨破壞咗嘅話咧，咁傳統嘅方法我哋會用顯微鏡外部做嘅。咁所以我哋需要喺個耳嗰個附近咧做一啲切口或者切開佢嘅。咁包括喺耳嘅上方啦，或者係後邊，甚至乎喺後邊耳背嗰度咧切咗，然後咧打開晒個耳仔，揭開咗去做嘅嚇。咁喺呢10年左右咧，其實我哋完全用咗一啲我哋叫耳道入嘅方法。咁咧就因為係有一啲叫做耳內鏡嘅手術發展嘅，甚至乎咧一啲比較破壞性強嘅，好似膽支瘤型嗰啲咧，我哋都會用呢個經耳道入嘅方法。所以剩翻落嚟咧，要做開放或者開刀嘅病人咧，已經數量已經越嚟越少嘅。咁但係不過咧嗱，又要講翻，因為我哋喺大學度做啦，咁所以我哋接觸新嘅科技或者發展新嘅科技，會比其他人早咗一段時間嘅。咁所以喺我哋最初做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講緊全亞洲咧，只係我哋唯一一個，即係同埋日本啦，唯一2個地方咧係有做一啲大量做一啲或者常規做一啲耳內鏡呢啲微創方法嘅。咁到而家咧，我哋再發展咗下一步咧。
譬如好多膽脂瘤或者幾乎全部膽脂瘤都係經耳道進啦。咁呢個技術都淨係我哋喺中文大學嗰度發展到嘅啫。咁我哋慢慢希望咧10年之內可以普及到所有嘅地方都會用呢個方法去做啦。係，即係當然器材同埋訓練醫生嗰個技術啦。但我又好想知道多啲啊，即係經耳道進入。咁其實咧，即係我見到頭先嗰張相咧，就係有個嘢撐開個即係耳仔。但係其實咧，我諗個耳道都冇乜點樣撐得開啦。咁其實係咪啊？係啦，撐嗰個係輔助嘅啫，我哋只係有個例子嘅啫。咁所以大部分嘅簡單啲嘅，我哋唔需要撐開佢嘅，只係完全用個窺鏡咧，經過正常嘅耳道入去做嘅啫。有少少個比例我哋而家方法同以前有咩唔同嘅咧？而家嘅方法咧有啲似我哋有間屋喺度，咁咧間屋入邊咧有個壞人喺度，咁我哋要點樣去處理個壞人咧？以前嘅方法咧就將個屋頂拆開咗佢，咁然後咧屋頂度入去揾翻咧呢個壞人出嚟，咁啊捉走佢啦咁樣。咁而家嘅方法就係我哋用一啲特種部隊咧喺前門嗰度爆開道門，咁然後咧就入去捉咗佢走咁樣。捉完之後都唔止喎，我哋仲會閂翻道門，整翻好佢先走，砌翻好晒先走。要執翻好入邊啲家私。係啦，執翻好齊啲嘢先走咁樣。咁所以而家嘅做法係比以前係確實有個進步嘅，因為以前我哋拆咗個屋頂嘅話咧，好多醫生係唔裝翻個屋頂嘅，由得佢咧喺度，因為佢話壞人可能會翻嚟㗎嘛。咁我哋不如咧就喺個屋頂嗰度長期睇住佢，佢一翻嚟嘅時候捉走佢啦。我哋而家嘅睇法咧就係我哋砌翻好晒走啦。我哋仍然有機會有壞人嘅。咁但係因為我哋有2個方法去揾到壞人嘅。第一，原來咧有一啲掃描可以睇下有冇壞人喺度。第二咧就係我哋其實可以打翻開道門，再睇下有冇咁樣。咁呢個咧需要有一次、第2次嘅手術，但係呢個因為係好少嘅手術，我哋只係打開道門去望下嘅啫。咁所以大部分嘅患者係好接受咧而家現代呢個處理嘅方法。咁佢哋唔制嘅，即係你話拆咗屋頂做，佢哋唔制。咁都係啦，但係哇好傳神啦呢一個比喻。但我好想知道咧，即係爆開道門係咪即係話要開咗個耳膜咧？又係其實要打開個耳膜，去經過個耳膜去做呢個手術嘅。咁其實我都有一個我有2個幻燈嘅即係嗰個視頻嘅。咁咧就第一個咧，其實就係一個保耳膜，我哋係完全咧用一個內鏡啦，經過嗰個耳道咧去修補嗰個即係耳膜嗰個嘅，即係修補耳膜，即係係啦嗰個係啦。咁我哋見到咧，其實個內鏡啦，我哋呢度咧就會喺裏邊咧，其實而家打開緊個門㗎啦。我哋有啲圓形嘅刀啦，咁然後咧將嗰個即係圍住個邊邊，圍住個邊邊咁樣係啦，然後揭開道門啦。揭開道門之後咧，佢穿咗個位置咧，我哋咧就會見到我哋嘅中耳嘅。雖然可能有啲濕啦，咁大家見到咧右下角嗰度就係我哋耳骨仔㗎啦，好細嗰個一條線嗰個就係我哋嘅燈骨嘅。咁我哋咧跟住咧就會擺一啲填充嘅嘢咧落去個中耳度咧，就墊高我哋跟住會擺落去嘅合成耳膜啦，或者係我哋喺耳軟骨攞翻嚟嘅一啲骨膜。咁我哋用呢啲骨膜咧就會填充咧，就擺落去修補翻我哋個耳仔個窿或者損傷嘅。咁呢啲方法咧，其實都可以完全唔需要喺出邊有任何嘅切口做嘅。咁有時我哋如果選擇咧係用軟骨膜啦，咁我哋可能會做一個好細嘅耳道裏邊嘅切口，攞個軟骨膜出嚟嘅。即係用翻即係自己嘅身體嘅組織去做啦。咁但係如果做緊啲即係耳骨嘅重建嘅話，咁嗰啲又係一啲咩嘅物質嚟嘅咧？咁其實一樣嘅耳骨嘅重建咧，我哋可以用翻我哋嘅骨啦，或者係軟骨啦。咁但係咧喺好多年嘅累積經驗咧，都發覺原來我哋用翻合成嘅鈦金屬咧係最穩陣嘅。咁所以咧變咗咧，我哋而家現代嘅耳手術咧，都係會咧，譬如話你爛咗嗰啲小骨仔啦，咁我哋咧會駁翻晒佢嘅。咁駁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用呢啲鈦金屬就會去連接佢嘅。咁鈦金屬我哋都有個視頻嘅，應該係11嗰個啦。咁呢個11嘅視頻咧，就係我哋會見到個耳膜會打開嘅。即係又係打開咗耳膜先。咁然後呢個銀色反光嘅咧，就係一個鈦金屬。咁然後咧，我哋就會將佢放咗喺嗰個
好細嘅燈骨咧個接口，同埋咧個耳膜中間咧就連接佢嘅。嗯，係。咁呢個鈦金屬大約係3個 mm 左右啦。哇，超級細微啊！係用得呢種咁樣嘅物料，係咪都係預咗佢將會係永遠擺喺個耳仔度㗎啦？係啊，因為鈦金屬係有個特點嘅，佢咧就可以同我哋嘅人嘅組織有融合，又唔排斥。咁咧，另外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好堅固嘅，即係話咧，如果我哋扣得實嘅話咧，佢係好難甩出嚟嘅。係。咁我哋甚至乎有啲病人會問啊，咁我哋劇烈運動會唔會有問題啊？其實係唔會有問題嘅，或者我哋過嗰啲即係過海關嘅個磁場會有問題，其實都唔會有問題嘅，佢唔會鬆啊或者甩走嘅。係，我覺得好犀利啊！即係同埋咧，嗰3嚿耳骨仔咧，其實佢係即係佢個排列方法咧，佢係自己揼揼冚咁樣去掂住咁樣嘅啫喎，佢唔係經要用啲乜嘢黐住佢嚟穩固佢嘅喎，其實係㗎，其實係㗎。係。咁所以變咗我哋鈦金屬都係搭上去之後，即係你要 click 翻喺嗰個位嗰度，click 翻個筍位，跟住就扣實佢咁樣嘅。咁呢個咧，嗱我哋做嗰陣時咧，就一定會扣翻準確佢嘅，即係話我哋會度咗嗰個長度啦。咁頭先都提過我哋。閒話就係嗰個長度嗰個比例咧，我哋每0.25個毫米咧就會有一個度數咁樣去度嘅嚇。係。咁我哋度咗之後咧，就會好準確咁扣實佢咯。咁呢個如果你問我，我都覺得係所有接近我哋手術界裏邊嘅天花板嚟嘅。係啊。咁我哋當然仲有一啲仲精細嘅手術嘅，即係我哋有即係亦都知道有一啲叫做微血管重建啊，咁都係我哋另外有啲同事會做嘅。係。都係我哋啲做重建啊、耳鼻喉科嘅醫生做嘅，咁都係接近呢一個 dimension 嘅，即係做。但係我覺得都係好誇張啊！呢件事係即係因為好細啦，咁即係你話，我覺得難度難過喺粒米度寫字啦咁。我諗好多手術都係嘅啦，喺醫生角度嚟講。因為你去到咁細微，但係你又要好精準啊嘛。其實個情況係，咁你點樣可以確保到呢一個精準咧？因為其實人嘅手一喐，可能已經係好大㗎啦嘛，會唔會啊？即係點樣可以令到嗰個嘅即係精細度可以喐少少就啱啱好去到嗰個位咧？係。咁頭先講過傳統上邊咧，我哋係用顯微鏡，就放大咗去做嘅。咁我哋應該有一張相係顯微鏡放大嘅嚇。係。咁我哋用顯微鏡嘅時候咧，個顯微鏡其實可以放大到幾十倍嘅。係。以上嘅。咁放大咗幾十倍嘅話咧，我哋係睇得清楚嘅。但係咧，就我哋有時咧去唔到嗰個我哋叫做近距離嗰個精準嘅。咁我哋最初用嘅時候咧，就會用內鏡去輔助佢嘅。咁呢個內鏡輔助技術大約有超過20年嘅組合㗎啦。咁嗱呢4-5年咧，我哋發展緊咧，就係用一啲叫做3D 合成內外鏡去組合嘅。咁我哋有另外一張相都見到咧。嗱，我哋睇嘅時候咧，你發覺我哋有2個屏幕嘅。咁你覺得我哋戴住一啲叫做3D 立體嘅眼鏡去做呢個手術嘅。咁所以隻眼咧有時會立體啦，有時咧就會用內鏡咧去睇咧，就係我哋近距離嗰個精準嘅。係，即係內鏡係睇近距離精準嘅。係因為我哋將嗰個鏡咧伸到入去好近。我哋譬如耳骨啊或者膽脂瘤嘅位置就睇佢嘅精準嘅。咁外鏡咧喺出邊咧就放大入去睇嘅。咁2個做法咧係會混合埋一齊嘅原因咧，另外一樣好重要嘅咧就係用外鏡嘅時候我哋可以雙手操作嘅，用內鏡嘅時候只可以單手或者係咧揾多一個助手嘅一隻手去幫我哋嘅。咁所以喺成個過程裏邊咧，我哋都會有一個互補或者一個綜合性嘅。嗱，我哋睇緊咧，如果我哋利用咗呢啲方法之後咧，係唔比以前做嘅差之外咧，其實喺某一啲情況之下會有進步嘅。例如我哋頭先講翻重建耳骨嗰個精準性係會比以前好咗嘅。喺減少復發嘅情況之下咧，亦都會好咗嘅。咁如果係做即係有關膽脂瘤嘅手術，佢如果係個膽脂瘤冇影響到啲耳骨啊，即係冇去到咁嚴重嘅，即係冇去到咁深入層次嘅，係咪就簡單好多㗎啦？順水切除就已經攞咗佢出嚟，搞掂啦，就收工啦，係咪咁樣咧？咁咧就少數嘅，即係大部分嘅膽脂瘤都係黐住咗啲耳骨或者黐住耳膜，咁我哋需要攞走一部分耳膜或者耳骨嘅。咁嗱頭先都講過話，以前點解要拆咗個屋頂做咧？就因為有啲位咧
我哋係用嗰個外鏡或者用嗰啲叫做顯微鏡係睇唔到嘅。嗱，舉個例子啦，顯微鏡其實等於我哋頭先屋嗰個例子嘅，就係咧我哋咧只不過用一個望遠鏡喺遠距離咧攞住把槍咧去想射入屋入邊嘅啫。咁所以點解咧要狙擊手咁樣？係啦，點解要拆咗個屋頂先做到？因為如果唔拆個屋頂睇唔到裏邊啊嘛，係咪？咁我哋嘅內鏡咧，其實咧就係一啲特種部隊穿過道門咧入去嘅。咁佢穿過入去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好準確咁樣睇到，同埋好少破壞性咁做到呢件事啦。咁如果你入到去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又有另外一個難題嘅，就因為佢哋如果係唔係喺一樓嘅，喺二樓嘅時候，我哋其實有冇工具咧可以伸到上去咧？係要轉彎㗎喎，要轉彎嘅。咁所以我哋發展咗一啲現代化嘅工具係有轉彎性嘅，幫我哋咧用內鏡去做呢樣嘢啦。咁所以有部分咧以前要拆屋頂嘅，其實而家就完全唔需要啦。我哋喺裏邊咧就可以揭開個葉幕做咗啦咁樣。咁亦都咧又加上咧有一啲新嘅工具，例如我哋又係中文大學啦，就發展咗呢個叫做激光輔助嘅手術嘅。咁我哋都有個短片嘅，應該係13呢個係啦。咁咧13呢個咧就係我哋會可以用一啲轉彎嘅激光。去消滅。激光都可以轉彎。係啊，咁我哋因為激光佢係用嗰啲我哋叫光纖啦，以前嘅校長啊高坤教授發展嘅，咁所以變咗咧喺嗰個手術呢個咧其實係一個膽脂瘤，我哋攞緊出嚟嘅，攞走個膽脂瘤用內鏡出嚟之後咧，最後嘅時候啦，咁呢個用外鏡去轉開嗰個耳膜啦，咁外鏡內鏡一齊做嘅時候，最後咧我哋見到有啲消融嘅咧，其實就係激光去射。咗我哋剩翻落嚟有可能嘅膽脂瘤嘅位置，會唔會復發機會高唔高嘅咧？做完手術之後，膽脂瘤出現，其實係 Dennis 講得好啱啊！膽脂瘤手術之後咧，其實都有高嘅復發率嘅。咁所以都要即係手術後都要 keep 住做翻定期嘅檢查啦，做翻相關嘅跟進啦。好啦，今日咧唔該晒有唐志輝教授同我哋嘅講解，唔該晒。